大家好，歡迎收睇灣區 TV，我係主持人 Yoyo。咁上一集咧就帶住大家去睇咗我哋斗門嘅華發苑子，成個嶺南式嘅一個一個園林設計風格，係咪真係非常之舒服？但係咧，佢呢一個項目嘅話，只有我哋嘅別墅。但係我哋今日咧，又帶住大家嚟咗我哋珠海嘅市中心，亦都係我哋成個嶺南風嘅一個設計啦，而且仲有埋我哋高層單位添喎。咁我哋今日咧，點解會嚟到呢度？就係因為佢全新加推咗我哋3棟俾到大家，板樓嘅設計2梯5伙，84平方同埋我哋88平方格，咁佢均價咧係低至28000蚊一個平方，咁仲要有埋咧係我哋下沉式嘅會所，俾到各位業主去享受噶。咁我哋下沉式會所有埋我哋嘅恒溫泳池啦、茶室啦、陽光書房啦、我哋嘅健身房啦，以及我哋嘅會客廳，俾到各位業主去享受噶。然之後再加埋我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就係我哋成個涼亭啦。我哋有埋一樓呢一邊嘅風雨連廊啦。咁呢一個涼亭咧係按照我哋佛山大良嘅一個清暉園去設計噶。咁後邊都係俾到各位業主去交付噶。咁我哋今日咧呢個位置咧都非常之優秀啦。由人工島出發翻到自己屋苑，只需要20分鐘嘅車程。由拱北關口、青馬關口出關，開車快啲嘅話，可以10分鐘就馬上到自己屋企啦。咁我哋呢度咧離附近嘅6大商圈又非常之近啦，包括埋我哋嘅環宇城啊、富華里啊、九洲道啊、華發嘅南屏商都啊、北山大院啊等等嘅地方啦，係非常之近，揸車5分鐘馬上就到噶啦。而且喺我哋正豐南灣首府嘅隔離咧，已經起緊我哋嘅滑雪場，超級大嘅市內滑雪場俾到各位業主噶啦。咁我哋到時都唔使話去到廣州啊，同埋我哋深圳去滑雪，喺珠海都可以享受呢一個市內滑雪嘅一個樂趣啦。好啦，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啊，就跟住我哋鏡頭一齊去我哋成個項目去了解一下係點樣嘅先啦。去片。好啦，而依家見到嘅咧就係我哋成個園林嘅設計啦，有埋我哋成條風雨雨廊，係啱啱我哋市民開頭同大家去介紹過嘅，而且佢個綠化咧係剪得好靚正嘅，日日都有好多阿姨喺度修剪我哋嘅樹枝啦。咁我哋而家新加推嘅咧就係我哋呢一棟啦，啱啱先起好嘅，而家咧就經過我哋成條風雨雨廊上去我哋示範單位俾大家去睇下嘅，而且我哋樓下咧有好多嘅戶外梳化啊，俾到各位業主去享受噶，仲好貼心咁配住我哋成個煙灰缸哦。好啦，而家上去啦。好啦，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喺我哋3棟實體樓嘅5樓啦。84平方可以做到3房2廳2衛㗎。咁我呢度粗重嘅黑色咧，係我哋嘅承重牆唔 book 得，其他位置咧全線都可以 book 到㗎。咁下邊咧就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啦，包括埋我哋瓷磚啦、我哋乳膠漆啦、我哋主燈啊等等呢啲啊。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實物門同埋我哋嘅電子密碼鎖係俾到大家交付㗎，而且我哋呢個門咧係非常之實淨㗎。咁入到嚟之後咧，可以見到我哋成個廚房同埋我哋成個客廳咧，佢係形成咗我哋呢一種非常之典型嘅 LDKG 嘅設計啦。咁我成個開間咧係有3.2米嘅一個開間，先嚟睇下我哋成個廚房啦，上下廚櫃全部都有齊晒啦，抽油煙機、煮飯爐啦，以及我哋嘅呢一個消毒碗櫃喺呢個位置啦，俾到各位觀眾係交付㗎。咁我哋上邊咧係我哋嘅滑櫃啦，我哋到時候要煮飯嘅話，油煙比較大少少，可以拉翻個門㗎。咁玄關位咧喺呢個位置。咁上邊咧，呢度係做咗我哋隱藏式嘅單開門嘅雪櫃㗎。咁你哋到時候如果想整一個雙開門嘅話，可以再延長出嚟少少，或者喺呢一個位置你哋可以識翻多一個我哋隱藏式嘅收納㗎。門後邊咧有埋我哋一個鏡面櫃啊，同埋咧我哋嘅鞋櫃咧就係我哋鏡面櫃後邊啦。有放鞋嘅位置又有啦，中間位置咧你可以到時候放上自己比較中意嘅香薰啊、畫啊，或者係我哋車鎖匙都係放喺我哋中間嘅位置啦。入到嚟之後可以見到我哋成個開間係非常之舒服嘅樹廳嘅一個設計咯。
咁我哋呢度陽台咧，佢係打通咗嘅，咁啊到時候你哋想要打通嘅話，都係可以打通噶。咁啊成個設計風格咧係非常之現代化啦。咁呢度咧係做咗我哋嘅大理石嘅呢種岩板喺呢個位置係做得非常之靚正噶。咁我呢度咧都放咗我哋嘅洗衣機，到時想做翻我哋嘅烘乾機嘅話，中間可以做多一層噶。咁樣咧預留咗插座位啦，喺呢度位置。到時候我哋嘅水喉位啊，亦都預留咗位置俾到各位觀眾㗎。咁我喺上邊咧去做翻我哋嘅收納啦。咁我哋示範單位咧，亦都喺呢度做咗我哋嘅洞洞板。其實呢一種洞洞板佢嘅收納性都係非常之可觀㗎。咁我哋喺客廳咧3x2嘅一個開間，我哋係放咗一個6人位嘅梳化。咁啊大家到時候想要長翻少少嘅話，都係 OK。中間嘅茶几大家中意就放，唔中意就可以切走佢㗎。然之後我哋呢一個設計咧。佢到時候交付俾到大家係預購7嘅一個設計嚟㗎。咁我電視背景牆嘅話，我哋到時就做翻呢一種嵌入式嘅，佢已經預留咗足夠大嘅位置咧去放我哋嘅電視㗎啦。下邊到時候大家可以做翻我哋嘅壁爐啦，又美觀又靚正㗎啦。好啦，入到嚟之後咧，就係我哋第一間房。正區第一間房，佢係將呢一間房間咧係作為咗我哋成個娛樂間嚟嘅。咁咧呢一個我相信咧都係好多年輕人嘅一個最愛啦。再加埋咧，我都知道其實好多香港朋友都係比較中意打機嘅。咁啊呢個遊戲機室嘅話真係好舒服，我呢個就係我嘅夢想嚟嘅，而且再加埋佢成個裝修係好唔錯嘅。咁啊佢咧係做咗延長之後咧，做咗我哋呢一種係可以瞓喺上邊嘅軟墊啦。咁我哋呢度咧成個長度咧係延長。本身係60公分，延長嚟之後咧就係成100公分㗎。咁啊一個飄窗台採光都非常之靚正。咁我哋望住對面嘅樓宇咧，我哋嘅樓間距都係 OK。咁我哋呢個位置望出去都係可以啱啱好望到我哋嘅黑白面嘅將軍山，以及我哋嘅別墅區㗎。而家全部都喺度整緊㗎。咁我哋呢個位置，如果呢一間房間想作為我哋嘅客房去使用嘅話，咁我可以做翻咧係1.5米嘅一個床，再延長出嚟。到時嗰邊可以 set 翻我哋到頂嘅衣櫃㗎。咁啊，如果比較中意打機啊，可以整成我哋呢一種，呢度仲放咗我哋細冰箱啊。打機嘅位置係一定要有冰箱仔先得，因為唔想一邊打機一邊飲嘢啊嘛。好啦，先睇下我哋成個客位啊。客位呢邊咧有一個好長嘅一個飄窗台係贈送俾到大家嘅，咁佢係有80公分啦。如果你哋比較攰嘅話，可以坐住沖涼嘅，企缸位置係完全夠嘅。咁佢嘅趟門咧，3進式嘅趟門係我哋嘅交付標準，馬桶啊同埋我哋嘅面櫃啊，俾到大家去睇下。我哋平時用到嘅棉籤啊，我哋嘅精華啊，或者係洗面奶啊，都係可以喺呢個位置去收納嘅。下邊都有足夠嘅收納空間啦。好啦，呢個就係我哋成個客位啦。第二間房咧，我哋設計師都係將佢作為咧我哋嘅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嘅。但係咧，好似我哋呢一種板房咧，呢一間房間佢個窗口咧就啱啱好對住我哋呢條連廊噶啦。咁佢隱私性咧係到時候會差翻少少，所以喺呢一個位置可以到時貼翻我哋嘅一個隱藏，即係比較私隱性嘅嗰種玻璃窗子啊。咁啊，好好咁去將屋企嘅嗰個隱私啊，你可以隱藏起身，甚至乎咧，我哋個採光又會比較靚正，又可以換翻我哋到時嗰種玻璃咧，就係我哋可以睇到人哋唔可以睇到我哋嗰種嘅，係非常之好噶。咁啊，因為冇辦法，板樓嘅設計咧，佢係相對於我哋以往嘅一啲塔樓設計嚟講嘅話，板樓嘅話，佢除咗南北通啊採光比較靚正以外嘅話，咁佢中間有連廊嘅，咁啊呢個係佢嘅一個少少缺點咯，係咪啊？咁啊，但係咧，佢嘅一個設計咧係整得唔錯嘅。咁佢呢度咧係飄窗台延長咗出嚟之後咧，佢做咗個1.5米嘅床，呢邊就做咗我哋到頂嘅一個衣櫃收納啦。你哋到時可以參照翻嘅，成個色調都係我哋黃色嘅色調，成隻眼都會睇住比較舒服噶。咁啊呢邊可以做咗我哋成個梳化啦，梳化下邊咧到時可以做翻我哋嘅收納空間，咁啊可以做一啲抽屜喺呢個位置啦。咁你哋大家到時候想喺呢邊做翻我哋到頂嘅衣櫃都係 OK 噶。好啦，呢個就係我哋第二間房間。咁第二間房間佢空間咧係會有少少細噶，到時作為我哋單獨嘅衣帽間去使用都係 OK。好啦，主人套房入邊嘅套廁，企缸位置咧，飄窗台又大咗，咁啊佢個位置亦都係完全夠噶。咁我兩公婆企喺度沖涼咧係唔會阻埞噶。咁啊出咗嚟之後咧，3進式嘅趟門全部俾到大家去交付啦，馬桶同埋我哋嘅面櫃。
鏡面櫃呢個位置咧，到時要放大家中意放啲咩就放啲乜嘢啦。咁啊中間呢個位置可以到時候咧，可以將佢特登咧做一層出嚟，將我哋成個平時用到嘅吹風機啊，或者係女仔比較中意用到夾頭髮嘅，咁你可以喺呢個位置去收納噶。洗手盆係相對嚟講係細咗少少噶啊，下邊係有我哋嘅收納噶。好啦，先睇下我哋成個休息區呢邊咧，我哋示範單位係做咗我哋呢一個到頂嘅衣櫃噶，咁啊大家係睇翻自己個人嘅中意噶。咁我哋洗手間嘅門嘅話係對住我哋成個休息區，到時可以做翻我哋 L 型嘅一個設計啦，將我哋成個衣櫃做咗 L 型延長出嚟之後咧，呢個就係我哋成個房間啦。咁我哋休息區咧放咗個1.8米嘅床都可以實現我哋3邊落地啦。如果係唔放我哋床頭櫃嘅情況下咧，放一個 king size 嘅床咯。嗰邊係做翻我哋牆面嘅收納啊，又美觀又靚仔啦。咁我哋呢度 view 咧睇過去，亦都係睇到我哋成個將軍山嘅一個山景啦。同埋我哋下邊嘅風雨連路，我哋鏡頭可以過嚟俾到各位觀眾睇下㗎。樓宇之間係非常之遠㗎，咁啊遠處咧都係睇住我哋嘅一個別墅區啦，都係看山景嘅一個景色，而且我哋呢度就係5樓嘅窄道，已經可以見到好靚嘅一個景觀啦。做咗我哋成個軟墊之後咧，呢邊就做咗我哋嘅收納。好啦，呢度就係我哋84個平方啦。但係因為咧，我哋88平方咧，今日嚟到呢個位置咧，佢係喺度整改翻嘅，所以就冇辦法帶住大家去睇我哋88個平方噶啦。咁啊，到時候你 send 翻我哋嘅視頻上傳到我哋呢個頻道入邊，俾到大家去欣賞一下噶。咁我哋依家嘅均價咧係28,000蚊就可以上車啦。唔單止如此啦，我哋仲有大隻嘅大平層單位俾到各位觀眾去選擇㗎。咁我哋呢個地理位置都非常之優秀，想擁有一套珠海市中心嘅一個物業，揀我哋正方嘅南灣首府，銀碼低，交標又高喎，又係可以享受我哋新中式嘅嶺南風啦，又有埋我哋下沉式嘅會所。好啦，今期嘅視頻就到呢度咯喎，下期再見啦，我係主持人悠悠，拜拜。